你好啊，阿桑，我想介紹呢個煎炸小腿嚟食。好，首先呢，就乳鴿，我哋會分胸同髀啦。我哋就會攞啲紹興酒啊、蜜糖啊，有啲香料，咁就醃製咗2日之後呢，就再擺喺 dry age 櫃嗰度。咁髀我哋就會先攞啲鹽醃咗，咁就會攞啲鴨油啊、香茅去做呢個油浸嘅慢煮，炭燒佢啦。目標個溫度就去到50至60度左右啦。咁另外就有個薯番茄嘅 puree 啦，咁我哋會嗌啲雲南嘅新鮮薯番茄啦，咁就會攞啲糖水醃咗佢，咁就熟成咗2至3個禮拜左右啦，咁我哋攞出嚟再整做 puree。咁個白鴿汁呢，我哋就會用翻白鴿頸啦，同埋個翼骨咧炒咗佢啦，咁啊加啲乾葱啊，有啲香料啊，咁啊加咗啲白蘭地同埋啲橙皮，咁啊最後就有啲砵酒啊，有啲雞湯啊咁樣。